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234呎公屋單位裝修。嚟到富蝶村啦，咁富蝶村呢邊咧係一人單位嘅，咁入門口呢邊啦，左手邊就做咗個獅子櫃，都做咗啲裝飾玻璃面啊，咁啊只令到個櫃咧豐富啲嘅。咁啊順便呢度咧會做埋個吊櫃啦，可以做個收納功能。咁啊呢邊就入埋廁所啦，咁做埋個 PD 門啦。個廁所個盤咧係改咗位嘅，咁我哋個呢個 PD 門咧側邊就有一個間位啦，令到個洗手盆櫃咧會大啲，咁可以做到成滿牆嘅櫃啦。咁呢個係個廁所位啦，咁啊仲埋架天花啦，仲埋浴屏啦，咁令到你公室可以分開，就個廁所乾爽啲嘅，係啦。咁轉過嚟呢邊就客廳位啦，客廳位我哋有望到嘅一人單位咧，客廳同房間就一齊嘅，咁我哋就會喺中間位做一個隔斷啦。呢個客咧佢就想中意通透啲，咁所以就做咗拉鏈，就冇做呢個玻璃屏嘅。咁啊電視背景啦，都係做埋吊櫃、玻璃門啦，下邊隔三板做埋地櫃嘅。對應翻個電視櫃，我哋對面呢邊嘅梳化背咧，都係做咗個吊櫃啦，做埋呢個隔三板嘅個裝飾。咁啊地台床入到嚟，床尾呢邊咧做個衣櫃，咁個大衣櫃到頂啦。咁啊中空位呢個位置嘅設計咧，就俾我哋放平時啲電話啊，各方面呢啲嘢方便啲嘅。咁啊床頭呢邊就冇做咩其他啦，咁啊冷氣機啦。入到嚟呢度廚房啦，啱好個客咧就喺度煮緊嘢，我見得到啦。依家都比較舒服啲嘅，由左邊到右邊爐頭啦，咁啊星盤啦，同埋個洗衣機係啦。下邊呢個位置左手邊都可以做埋呢個碗碟嘅櫃桶嘅，跟住個煤氣雕咧就裝喺呢個角落位，咁啊可以避開呢啲嘢啦，都比較實用啲嘅。順便就做埋呢個吊櫃啦，咁啊裝埋呢個頂單嘅。呢個客咧就冇做假天花個廚房，咁啊佢想話高令到空間高啲啦，闊落啲啦。跟住去到洗衣機上邊呢度咧，都做咗個吊櫃嘅，咁啊整體個空間就利用比較足啦。